今次又講海賊王，主角咧佢第二檔嘅時候咧，咪全身冒出蒸汽啊，塊面紅，成身紅晒咁樣嘅。咁佢換嚟嘅咧就係一個高速度啦、高反應啦、高效率啦嘅一啲功能啊。咁佢原理咧就係將自己嘅心跳咧加快，等佢嘅血液流暢啊、流通啊快啲咁樣，要增加呢個體能嘅效果。咁咧現實中咧，我哋都可以係有呢啲方法嘅，不過就唔似主角咁樣咧，可以唔使驚心臟病咁樣啦。其實我哋咧有壓力或者緊張嘅時候咧，個心跳都係會加速啦。希望咧由血液咧帶多啲養分俾我哋身體唔同嘅器官啊，等我哋做出更加好嘅反應啊。好似平時講嗰啲血氣運行咧，都係咁嘅意。咁我哋面對壓力或者緊張嘅時候咧，不妨將呢種感覺咧轉成一種能力、一種能量，去面對你未來嘅挑戰。係咁多啦，拜拜。